每一場舞獅表演嘅背後，又會有幾多人諗起獅頭經歷過嘅工序同埋心血？從竹篾嘅厚度、沙子嘅層次，到獅頭神態嘅描繪，都係為咗讓作品更立體、更靈動。最細微嘅地方，往往係最見功夫嘅地方。眼睛係獅頭嘅靈魂所在，全靠眼神定生死。眼神唔靈，舞獅再賣力都冇用。一個好嘅獅頭，能夠讓觀眾與舞者建立情感嘅連結，打好基礎先可以真正展現。而我哋嘅眼睛都需要定期檢查同埋保養，定期驗眼，擁有健康嘅視力，先可以清楚捕捉外界每一個精彩嘅瞬間，捉緊每一個細節，成就精緻嘅作品，成就更好嘅生活。